咁就喺我嘅教學嘅生涯入邊咧，好多時候咧都遇上一啲同學仔嚟揾我啊。咁我就唔係負責辯論隊嘅老師嚟嘅，但係辯論隊咧就好興咧，就嚟揾我。每逢咧有比賽咧，抽到題目咧，佢就嚟揾我。咁佢就問我呢條辯論題目，我哋咁樣樣喎，咁可以點樣樣去預備咧？咁我第一當然就問佢，你係抽正方定反方啊？咁佢話我抽到正方嘅。咁你一般嚟講，你幫佢係嘛？咁一齊諗下正方有啲咩嘅計仔啦，係嘛？咁但係我就唔係嘅，我就會企喺反方嘅立場。當佢正方講一個論點嘅時候咧，我就會講翻個反方嘅論點點樣反駁佢。佢聽完之後，咦係喎，俾人駁咗喎。咁佢又要再諗一個諗法嚟到去再反駁我。咁我又聽到佢咯喎，我又會點啊？我又會再企喺反方嘅立場咧，就同佢咁樣兩種嘅思想嘅碰撞。咁呢一個咧，正正咧就係我想講嘅呢個嘅思辨嘅一個嘅課堂啊。雖然我喺呢個辯論學會入邊唔係話係一個課堂，咁但係頭先我所講嘅嗰種嘅思考嘅方向咧，正正就係一個思辨嘅一個過程嚇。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睇一樣嘢，我哋就睇到係咁樣樣，但係有時候對方睇到另外一個同你係矛盾嘅一個嘅諗法嘅時候，可能其實兩個都啱嘅。咦？咁你可能會問啦，點解矛盾嘅嘢都會同時都係真嘅咧？我舉個例，譬如你而家眼前見到一個圓形，我眼前見到一個長方形，咁圓形唔係長方形啊？咁大家兩個都互相嘅唔同嘅噃，咁但係原來再睇真啲，呢個係一個圓柱體，所以佢從呢個角度去睇嘅話，佢睇到圓形；我呢個角度睇，我睇到個長方形。大家原來係冇衝突，呢一個就係一正一反，然後將兩種嘅思想碰撞喺埋一齊嘅時候，成為一個新嘅 synthetic 嘅一個合嘅一個嘅題目啊。咁所以呢一種咁樣嘅過程咧，係一個思辨嘅一個過程，係一個辯證嘅過程。而呢一個辯證過程咧，喺我哋嘅教學入邊，特別係喺宗教科嘅教學入邊咧，係十分之適用嘅。頭先我所講嘅關於辯論隊佢哋嘅經歷啊，如果我就咁同佢去分析正方嘅立場係點嘅時候咧，佢對成件事嘅了解同埋認識咧係會好單薄。但係當我哋一正一反嘅思想嚟到係去碰撞嘅時候咧，佢對成個辯題嘅認識咧就立體咗啦。咁所以喺呢一個咁樣嘅前提底下咧，我哋可以睇下究竟我哋喺實際去教學嘅時候咧，可以點樣去運用呢一種嘅思維。頭先鄺博士咧都同我哋提及過啦。我哋喺呢一課嘅不陷迷惘入邊主要係講呢個對於手機電腦網上嗰啲嘅沉溺嘅嗰啲嘅問題。頭先都提過啦。我哋有啲嘅聖經嘅教導啦凡事我都可行，但無論哪一件，我都不受他的轄制。咩叫做不受轄制啊？即係你冇咗佢就會死嘅，會唔掂嘅嗰啲咪轄制咯。咁所以我哋人會唔會死啊？一定會啦。我哋逃避不了死亡啊。我哋會唔會做壞事啊？會啊嘛。我哋逃避不了做壞事啊嘛。所以我哋咪受到邪惡同埋死亡嘅轄制咯。呢一啲就係一啲聖經嘅教導啦。頭先亦都提過喺雅各書入邊咧，我哋點樣去控制你舌頭？其實呢個背後係想引導佢哋咧點樣好好控制佢網上嗰個言論。咁但係呢啲道理我哋係一個咁樣嘅傳遞係嘛？咁但係佢哋接收有幾多咧？或者佢哋有冇去反省過佢哋嘅生活咧？可能你如果問佢一個問題，就話而家假設你父母或者你喺學校，我哋不限制地俾你用手機，你係咪一個自由嘅人啊？哇，正係咪？幾咁開心係嘛？上個禮拜我有2日。因為我學校嘅副校長都而家喺度學校係體驗式學習周要帶啲同學仔要去出去，我哋唔係出境嘅食嘢都好安全嘅咁喺呢一個區入邊喺度行啦，同埋有一日咧就搭旅遊巴去屏山咁就係呢2日嘅活動啦哇！你見到嘅嘢，我相信我見到嘅同你見到嘅都差唔多啦，就係喺個旅遊巴上面啦，大家係好寧靜嘅。點解啊？
因為大家就係咁啊嘛，係咪？以前你諗下，我哋以前去旅行，呱呱嘈噶嘛，喺架車度係咪？又或者食完晏晝餐飯啦，我哋三圍台咁樣係有兩個老師，咁一個老師一個老師喺度，咁第三圍台咧又係好寧靜噶喎，點解啊？又係咁樣咯。甚至到咧，我帶佢喺呢一個嘅深水埗區嗰度行嘅時候咧，過馬路啊，等紅燈啊，要點啊？咁即係話咧，佢哋點啊？係受到手機嘅限制啊！佢冇一刻唔可以離開呢部嘅手機啊！咁你係咪一種自由咧？咁咧嗱，呢個係佢哋要諗嘅嗱，但係佢哋未識諗噶嘛嗱，所以我哋咧就要用一個思辨嘅角度咧嚟到係去引導佢哋。喺我哋嘅課本入邊咧，已經有一個嘅哲學家已經提出咗一個對自由嘅一個嘅解釋呢個就係Berlin。Berlin 就係有一次喺佢嗰個大學嗰個就職演講嘅時候咧，佢就講咗一個嘅自由嘅一個嘅演講咁呢個演講咧後來成為咗一本嘅書就解釋個概念啫，就係自由我哋嘅同學仔，你問佢我無限制俾你打機係咪一種自由？佢哋一定話係。但係當我哋認識咗自由嘅本質係啲咩嘅時候咧，佢可能會有新嘅睇法。因為喺 Berlin 嘅解釋入邊咧，自由係可以分積極同埋消極兩種自由。呢個積極同埋消極咧，唔係講緊一啲價值上面嘅積極，即係話你做好事做壞事，唔係呢種，只係積極同消極純粹係 positive 同 negative 啫。即係話你做或者唔做某一啲嘢就做就係積極，唔做嗰啲就用一個負面嘅表述就係消極。即係譬如你去譬如聽到話，你要孝順父母，呢啲就係 positive 咁樣講。你要做啲乜嘢就係積極。喺公園你唔準踩單車呢種不準不嘅嗰種咧，就係negative，就係為之消極。咁其實係講啲乜嘢咧？課本有入邊嘅內容嘅，就係當我哋講緊人行使緊佢積極自由嘅時候咧，佢哋就係講緊一個人佢可以按住佢嗰個意志做佢想做嘅嘢。例如咩中三選科，我可以中意揀呢一個嘅倫理與宗教嘅，哇！即刻第一志願或者 physics 或者咩都好，或者將來你揀職業，我想做咩職業？呢個係響我嘅意志入邊去選擇嘅嘢，即係為之積極嘅自由。但係另外一種咧，就為之消極嘅自由，就係你要擺脫人哋嘅限制。即係乜嘢啊？譬如言論自由就係一種好常見嘅消極自由啦。即係我想行使嘅言論自由咧，我其實嘅意思就係，即係我唔可以受到某一啲嘢嘅限制，或者宗教嘅自由我信仰嘅時候咧，係唔可以受到某啲人嘅限制。呢一種就為之消極嘅自由。當你再去諗翻，究竟打機係行使緊一個積極嘅自由，定係一個消極嘅自由咧？我哋如果你認清楚呢個自由嘅意思嘅話咧，其實咧打機我哋係受到某一啲嘢嘅限制嘅，因為我哋有可能就係有高癮，總之我等紅燈，我一食完飯，我一搭旅遊巴，我就要攞出嚟玩。呢一個我冇辦法，我自己可以控制得到。所以你其實係受到呢個手機嘅限制。換言之，你唔係一個自由嘅人。頭先嗰啲同學仔信誓旦旦話我無限打機係一種自由，但係你而家同我講，我竟然唔係一個自由嘅人，咁樣你就可以咧兩種思想去碰撞嘅時候咧，就可以去產生一種新嘅觀點啦，就係原來我認識到我自己原來唔係自由嘅喎。咁我作為老師嘅，我哋去問佢一個反思嘅問題啦，你會點樣去擺脫網絡嘅束縛，成為一個真正自由嘅人咧？我強調係真正嘅自由唔係你以為冇限制打機冇人限住我中意打幾耐就幾耐，呢種係一種自由。No， 呢種假嘅。我哋有好真正嘅自由，你要點樣做咧？呢個你讓佢成件事有碰撞之後咧，佢會多啲嘅反省，好過你淨係
同佢講嗱，你唔准打機，你呢個係一個好簡略嘅一個嘅示範啦，因為時間都唔係好多所以都簡簡單單俾大家睇到。好，另外一個課題啦，就係騰訊盼望。頭先鄺博士提及呢一課咧，主要係講點樣去應對逆境嘅。好多時候我哋都特別頭先彭法正都有引述過啲數據係嘛，即係每個月其實原來都有大大小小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同學仔佢各種原因佢挺唔過一個困境咁我哋喺信仰嘅教導上面，頭先鄺博士都有提過啦有好多信心嘅偉人，佢經歷咗好多嘢，佢係憑住信心咧嚟到係去經歷呢啲嘢。咁但係你講同學仔講信心咧，佢哋唔知咩嚟嘅嘛，係嘛？你話你有個困境，你捱得住㗎，你有信心，對佢嚟講仍然都係好抽象。佢哋只會覺得喺我而家眼前嘅呢一個困境，我唔係好捱得到，甚至懷疑自己嘅人生。我對個人生冇晒希望，人生冇意義，所以佢先至會選擇另外一條路，或者佢未至於咁極端，但係佢至少會躺平咯。佢覺得咩都唔做啦，因為佢做乜嘢都冇辦法影響到而家嘅嗰個現狀咁所以人生有啲咩意義咧？當然佢而家唔明白人生有咩意義咁我哋頭先話哇，有個咩Frankl 係嘛佢係有一套嘅說法，咁但係我哋未俾說法之前，咁我哋可以問佢，咁你人生有啲咩嘢會係去？你覺得人生有啲咩係值得追求嘅先？咁可能當然會諗，梗係快樂啦，係嘛？哇！我打機打到天昏地暗，係咪？咁好快樂啦。咁但係快樂唔係一個值得去追尋嘅嘢嚟嘅。我哋吸太空油都好快樂噶。吸完太空油去停車場上面開 party 都可以好快樂噶。咁但係冇乜意義啊嘛。但係一倒翻轉啦，一個畫家佢佢覺得我要創作一幅好偉大嘅作品，不過佢係連屋租都冇得交，但係佢會覺得佢自己好有意義，縱使佢唔快樂，因為佢冇錢交租啊嘛，就嚟俾房東逼走，佢唔快樂，但係佢覺得有意義，所以快樂同意義佢冇一個等同嘅一個嘅關係嘅。咁又或者可能有啲同學仔佢話追求人生要追求財富啦、權力啦等等咁佢講咗佢好多嘢，但係我哋認為人生最重要嘅一個意義就係尋找到你真正嘅嗰個人生意義咁喺呢一度咧，我哋就喺個課本入邊咧，我哋就用咗呢一個嘅 Viktor Frankl 啦嚟到做一個嘅引入因為喺 Viktor Frankl 入邊咧，佢講咗人生咧其實有好幾重嘅意義嘅，有啲係你創造一啲嘢啦，譬如你翻工咁樣，你會製造咗一啲嘅物品啦，電腦啊、咪啊、書啊咁樣你呢個意義係你愛嚟係付出嘅，有啲嘅意義咧係你感受得到嘅，例如親人嘅關心啊、愛護呢啲係你可以收到嘅但係亦都有一樣人生嘅意義係 Viktor Frankl 好獨特嘅一個嘅角度咧，就係你點樣去應對逆境嘅嗰個能力。因為 Viktor Frankl 佢有個背景嘅，佢就係奧地利嘅一個嘅心理醫師但係就係身處喺一個納粹德國嘅統治之下，咁好不幸咧，佢成家人就俾人捉咗啦經過咗幾年嘅折磨。結果出得翻嚟嘅，淨係得翻成個家庭咧，淨係得翻佢同佢個妹嘅啫。咁佢有一個咁深刻嘅體會嘅時候咧，佢後來即係都寫咗本書啦咁佢就講咗人生要追求嘅一啲嘅意義，就係點樣去捱過一個逆境。即係譬如乜嘢例如你有一個絕症咁樣，哇！你好慘啦，絕症呢個你冇辦法改變嘅，係嘛？但係你能夠做到嘅就係你點樣去應對呢一個逆境，你應對到你就有你嗰個意義喺度咁呢個係 Viktor Frankl 佢哋嘅講法啦咁但係啲同學仔都會仍然都可能會覺得人生冇意義嘅，係嘅，某程度上面底下
人生冇意義嘅。譬如乜嘢啊？譬如卡繆啊，佢一個諾貝爾文學獎嘅得獎者啦嚇，佢寫個小説啦啊，咁佢有一個借用咗古希臘嘅一個神話係 Sisyphus 本身就得罪咗宇宙大帝宙斯啊，就俾人咧就罰咗去一個懲罰，就係佢喺嗰個嘅山下邊咧要碌嚿石頭，唔係碌嚿石頭，要係都係碌嘅嚇。咁啊要整嚿石頭咧上山頂，但係嗰個山頂嗰個石頭咧，佢係每一日咧都係要碌落嚟，而佢嘅懲罰就係佢每一日都要做重複嘅動作。咁你諗下，哇！你每一日俾着你係咁樣碌嚿石頭，但係又要碌翻落嚟，俾你重複咁樣做，你都想死啦，係咪？啊，你會覺得人生冇意義啊？因為我碌完石頭，我哋話我碌好多嚿石頭擺上，我重新疊過一個山，都叫做好啲啊嘛！至少我好似砌 Lego 咁樣砌咗個山出嚟，但係唔係重複又重複嘅生活，令你覺得冇意義。係人生可以冇意義嘅，係咪啊？唔係嘅。人生嘅意義你可以點樣樣啊？當呢個 Sisyphus 佢俾人罰嘅時候，佢可以讓佢成件事變得可以好有意義嘅。例如我可以數下1、2、3、4，數到無限，或者每一日都有啲唔同嘅碌法咁樣樣啊。佢可以讓成件事變得有趣。你罰我係想我覺得灰心喪氣，垂頭喪氣、灰心喪志，但係我可以有一個新嘅諗法，讓到呢件事唔再係灰心，即係話用我哋比較簡單嘅用學生易明嘅說話，就係人嘅處境你可以係咁樣樣，冇得變嘅，但係我哋點樣去應對佢，我哋用咩態度、咩眼光、咩角度去應對佢，係我自己嘅。你自己頹你嘅事，我可以去做得好。聖經都有講噶嘛，人哋要攞你件外衣，你連裡衣都俾埋佢啊嘛。人哋攞你外衣，你覺得哇，好羞辱係咪？就裡衣都俾埋你，睇下啲人鬧你定係鬧我？你咁衰，攞埋人哋啲嘢係嘛？孟子都有教噶嘛，威武不能屈。當人哋想羞辱你，當人哋想壓迫你嘅時候，你一個心態，你夠堅強嘅話，人哋壓迫唔到你，人哋害唔到你嘅，你唔會俾佢壓迫到。所以呢一個咁樣樣嘅例子咧，正正就係可以睇到，原來喺個逆境入邊，我哋都可以有一個空間，可以讓到我哋唔會俾呢啲困境所壓迫。所以即係經過咗一連串嘅思辨之後，咁實際上翻嚟啦，你會為你自己去訂立一個乜嘢嘅目標嚟到係去實現佢咧？你點樣去揾到你人生嘅意義咧？咁樣嘅過程之後咧，相信咧啲同學仔咧嘅得着咧會更多。